你有冇食罐頭食品㗎？咁你估下呢一罐係咩嚟嘅咧？扁扁地，不如我哋開嚟睇下啦。哇，好多油，得啦，係一罐沙甸魚嚟㗎。有啲人咧就中意用嚟當餸食，有啲人咧中意用嚟夾麵包㗎。咁你估下點解係買唔到新鮮嘅沙甸魚嘅咧？你有冇諗過點解喺街市見唔到有新鮮嘅沙甸魚賣嘅咧？其實原來冇一種魚就咁叫做沙甸嘅喎。沙甸魚嘅意思其實係代表21種唔同嘅細魚啊，而且呢啲魚係入咗罐之後先至會叫做沙甸魚嘅啫。所以其實係一個統稱。如果個罐頭寫住係沙甸魚，即係話裡面係一啲細嘅銀色鹹水魚，而且係一種有好高油分嘅軟骨魚嚟嘅。其實沙甸原本係意大利一個島嘅名嚟嘅喎，而喺好耐好耐以前，喺拿破崙嘅時候，佢就叫啲人開始用呢一種細魚嚟裝罐頭啦。所以沙甸係第一種罐頭魚嚟㗎。而呢一種魚喺20世紀嘅時候喺美國好流行喎，因為啲人知道呢種魚係有豐富嘅 Omega 3同埋維他命 D， 而且佢哋係住喺深海裡面嘅，嗰度啲水乾淨好多㗎。咁呢啲魚食咗嘅嘢就唔會有咁多污染物啦。唔同嘅國家都會派啲漁夫出去深海嗰度捉啲好細嘅魚，用嚟做沙甸魚罐頭㗎。而耶穌都有一個打魚行動，需要好多人幫手嘅喎。喺聖經馬太福音嗰度記載，耶穌同佢哋話：來跟從我，我要叫你們得人如得魚一樣。耶穌就唔係叫我哋去捉啲魚做罐頭。但係如果你能夠帶到一個人信耶穌嘅話，我諗比捉到魚會更加開心，更加有滿足感㗎。而且耶穌同埋天上面嘅天使都會好開心嘅。我哋一齊再讀呢句聖經一次啊！請你跟住我下，來跟從我，我要叫你們得人如得魚一樣。食魚真係有好多好處㗎，所以如果你介紹朋友食多啲魚，我諗佢都會健康啲㗎。但係如果你介紹佢認識耶穌，仲犀利啊！因為佢得到嘅唔單止係健康嘅祝福啊，仲會有好多好多生命各種豐盛嘅祝福添。所以你都要把握機會，介紹親戚朋友，話俾佢哋聽耶穌係幾好㗎。等多啲人可以得到天國嘅祝福啊！